炎炎夏日最適合飲杯冰凍嘅水果沙冰。不過睇真一啲，沙冰機入面竟然有曱甴。有市民喺社交媒體發文，話佢星期五同屋企人喺尖沙咀 K11 Musea 入面一部水果沙冰自助販賣機買咗3杯沙冰，竟然發現機入面有曱甴出沒。當打死一隻嘅時候，發現又有另一隻，佢於是拍片並且喺網上發文。事主又話，當晚同埋第二日早上都曾經輻射，但係唔能夠確定係咪有關聯。涉事嘅水果沙冰機營運商 Smoothie 星期六回覆查詢就話，已經聯絡事主跟進，就該分店嘅情況致以最深切、最誠摯嘅歉意，並會為俾顧客有不愉快嘅經歷負上全部嘅責任，亦都唔會作任何嘅辯解。公司又話，今次係第一次發現有昆蟲或者收到有關衛生嘅查詢，已經即時將涉事嘅機器暫停運作，並會對機器進行全面深層嘅清潔、消毒同埋滅蟲。